我係一隻鬼。我上面揾咗一間學校住咗喺呢度，夜晚就嚇下保安，朝早就睇下啲同學做緊啲乜嘢。有啲中意上堂睇書，有啲好中意排隊，有啲腸胃唔係幾好。直到我遇到佢，一個有啲唔好彩嘅人。不如我哋搞個舞台劇啊！好喎，到時我哋就喺班房入面搭個舞台，叫啲人入嚟睇啊。OK 喎，聽到都覺得正啊！勁啊，主席！果然係主席，idea就喺度啊！主席！明明係佢提議。主席！明明係有佢先可以得分。千林，你揾我啊？我好熱啊，你可唔可以同我交個位啊？可以啊。唔該晒。明明佢都好熱，我決定幫一幫佢。喲，你係邊個嚟㗎？我係鬼，我留意咗你好耐㗎啦，我想幫你。吓？鬼？幫我啲乜嘢啊？明明班會活動係你提議嘅，但係啲功勞就俾主席攞晒。明明籃球比賽係你靚助攻，但係啲光環就俾人攞晒。明明你可以喺入邊同朋友傾偈，唔使曬太陽，但係你因為好人而出嚟捱熱。其實只要你出聲，我可以幫你整蠱佢哋，等佢哋知道邊個先係真正嘅主角。哦，原來你係講呢啲，我唔使人幫啊！吓？點解啊？其實我唔介意成為配角，樣樣嘢我都好努力去完成。呢個係我對自己嘅要求，大家開心，我自己都開心。你咁樂觀嘅？遇到好事又好，壞事又好，笑一個定係喊一個，睇自己嘅啫。晚安，我聽日等你翻嚟啊！晚安，你嘅 idea 真係好啊！今次我靠晒你啦！原來開心係可以揀。